正啊！哇哇，好有滑雪嘅感覺啊！我哋嚟到呢度咧都有呢度屬於呢度嘅花季啊，就係呢個油菜花田啊。OK， 我哋而家咧入咗一條咧山地車嘅 single track 啊，咁啊好好玩啊！哇，好靚喎，鑲晒金箔嘅喎。睇下呢個湖啦，係幾咁靚，幾咁大。唔知大家咧有冇覺得咧香港踩單車其實踩到悶悶地啦，但係踩馬路太危險喎。咁大家好，我係 Jason 啦。咁我今日咧就會帶大家咧由落馬洲出發咧去深圳咧踩一啲湖光山色嘅地方嘅。咁我哋去嘅地方咧就會咧比較近咧落馬洲嘅，但係車程咧大概坐9個字咧就可以去到㗎啦。如果大家中意呢類型嘅內容啦，就希望大家可以幫忙咧 share 啦、like 啦，同埋 subscribe 翻我嘅 channel 啦。今次咧我哋就會去咧一個咧寶安區裏邊咧3大生態湖嘅地方嘅，包括咗呢個石岩湖嘅濕地公園啦。呢個鳳凰山嘅森林公園啦，同埋咧，如果仲有時間咧，就會去埋呢個咧五子飽湖嘅。咁呢3個地方咧都非常之靚嘅，所以咧絕對值得留意。路線咧我已經放咗喺資訊欄嗰度啦，因為咧踩完呢條路線之後咧，仲可能會再有啲修改啦，所以我會喺片尾嗰度咧先至會再同大家總結翻今次呢條路線嘅。咁啦，唔講咁多啦，我哋而家先出發先啦，過咗關之後先再同大家講啦。咁咧由落馬洲啦，過咗關啦，嚟到福田口岸咧，落一層。就去坐呢個4號線，咁啊4號線咧坐到呢個深圳北站啦，咁我哋就可以轉車坐到呢個6號線咧，就去到我哋今次嘅起點咧呢個上屋站㗎啦。福田口岸坐到去深圳北站，轉6號線。之後咧，深圳北站啦，嚟到呢個6號線咧，就坐幾個站就會去到上屋㗎啦。咁啊，大概坐咗9個字車咧，咁我就會嚟到呢一個咧上屋站啦。咁我咧就會去 C1 出口嗰邊咧，去食咗個早餐先嘅。好，而家我哋食完早餐出發，咁第一站咧就會係呢個石岩湖嘅濕地公園先嘅。衝翻個掛布車，正啊！哇！好有滑雪嘅感覺啊！之後就要再踩翻上斜上翻去啦。咁我哋咧而家咧其實咧就已經咧進入咗咧呢個咧石岩湖呢個濕地公園嘅範圍裏邊啦。咁我哋咧而家啱啱落咗去嗰啲位咧，就係可能係濕地嘅邊緣啦，有少少跣軚啊，臨尾最後上車嗰個位。咁咧。我哋咧而家咧就會踩呢條咧綠道嗰度咧，咁啊沿住咧呢個咧石岩湖啦，或者周邊嗰啲小湖啦，嗰度行一圈先嘅。咁咧呢個地方咧都有段古嘅喎，因為咧相傳嚟講咧就係話咧古時啲人咧就見到呢度咧有3嚿黑色嘅石頭啦，咁咧就叫佢做3嚿呢個烏岩石啦。咁佢就覺得呢度咧好有靈氣啊，咁就喺度咧起咗嗰個廟，咁啊叫做咧烏石岩廟，依嗰啲香火鼎盛啦，咁佢就咧變成咧就一直流傳至今。咁咧呢度咧，所以就以後咧就叫做石岩啊呢個地方。咁啊有段咁樣嘅估啦，就真確性啊成疑嘅。咁但係咧大家可以參考下。我哋而家咧就見得到咧呢度有個字咧就叫做環石岩湖騎行道啊，整嗰啲小橋流水整得超靚啦，仲有 keep 住嗰啲河道啊。嗰啲咁樣嘅古橋啊，之後呢度咧，我哋會上嚟咧另一條古橋啦。好多人喺度踩單車嘅，所以咧你喺度踩單車絕對唔會覺得係異類啦。咁啊，非常之好融入喺呢個踩單車嘅環境裏邊啦。其實我哋而家就咁喺側邊啦，你都已經見得到咧係超級多嗰啲紅葉啊，好靚啊！而家右邊咧就係濕地公園啦，所以咧就其實你會見到一啲淺灘咁嘅嘢啦，俾啲水覆蓋住咁樣，好靚好靚，非常好。同埋呢啲季節過嚟玩咧就唔怕有蚊啦。呢個石岩湖呢度咧全長咧係有30公里嘅，係非常之適合咧大家一家大細過嚟咧，淨係玩全日都係呢個石岩湖咧，已經非常之足夠玩一日㗎啦。我哋嚟到呢度咧都有呢度屬於呢度嘅花季啊，就係呢個油菜花田啊！哇，幾靚！好啦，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地方啦，
個名咧叫青草牌啊。咁啊都係仲喺石岩環湖碧道裏邊嘅。我哋呢個位咧其實咧係一個觀賞點咁樣啦。我哋會喺度兜一個圈嘅。咁啊呢個圈咧好特別嘅，喺地圖望落去咧係一個心形嘅 logo 咁樣嘅，非常之靚。咦，真係有3嚿烏石喎！即係香港長大嘅我哋會覺得呢啲地方肯定唔會俾單車踩，但係其實你諗深一層 ，Swift 都有得踩呢啲木板啦，點會冇得踩咧？咁嚟到呢度咧就可以踩到呢啲木板鋪出嚟嘅橋啊，超級正啊！ OK， 我哋而家咧入咗一條咧山地車嘅 single track 啊，咁啊好好玩啊！但係我個袋咧仲裝住支1 lit 半嘅水啊，唔知會夠唔夠得掂啊！哇，好正啊！呢啲 pump track， 哇 ，OK， 哇，哇！最快近啲先，我冇點殺，我前面都佢有點殺啦，陰公。原來落車嘅時候就會覺得咧，條路都有翻啲凳嘅喎。頭先上斜唔覺。哇！哇！幾好玩，幾好玩！如果帶個瓜步車嚟咧，就可以上埋側邊嗰啲斜坡嗰啲啦。哇！超級正啊，好玩好玩啦！咁我哋離開咗呢個石岩湖之後咧，就踩咗段馬路咧，咁就嚟到呢一個咧地方啦，就食呢個湖南菜，就嗰午餐先嘅。咁我哋食完呢個午餐咧，就會入去呢個鳳凰山森林公園嗰度踩噶啦。第一個咧上嚟嘅就係呢個缽缽雞嘅，咁啊試一試味啦。咁啊揀嚿多肉啲㗎，呢嚿啊掂啦，係咪先？雞頭，哇雞，仲有雞頭添。OK， 試一試味先，有啲薑嘅味道。啲雞有少少老，但係都彈牙嘅，幾好嘅，幾入味。之後呢度咧有個紅燒肉啊，勁靚啊，勁多肥膏，勁邪惡啊！啲菜，之後有個炒菜。之後呢個咧頭先食呢個雞嗰度咧，我哋發覺原來佢裏邊咧仲會有好多雞雜喺入邊嘅。咁呢度咧有啲咧雞心啊，但個湯都幾入。雞肺啊，淨係呢個咧就雞腎咁樣啦。咁啊試下啲雞腎先。咦，正喎，好食過嚿雞肉好多喎，彈牙嘅喎，又冇其他怪味喎，幾好啊！最邪惡嘅一啲紅燒肉啦，梗係要食，正啊！真係不得了，好邪惡。頭先嗰餐飯咧非常之好食啊！咁啊5個人嗌咗5個餸啦，又係清晒咁樣啦。超正！食完飯啦，踩咗陣啦，咁我哋就已經嚟到咧一間咁樣嘅學校範圍裏邊啦。哇，非常之大間嘅一間學校啦。咁我哋咧其實咧應該係已經差唔多進入咗呢個咧鳳凰山森林公園嘅範圍啦。咁咧我哋嚟到呢個鳳凰山森林公園咧，就不得不提咧呢個鳳凰山森林公園嘅一啲故事啦。咁啊，首先咧呢個地方咧其實咧係非常之有歷史嘅，大概都係6、7、8年啦。因為咧點解咁講咧？因為佢呢度有一個叫做鳳岩古廟，咁就有600幾年歷史㗎啦。咁另外咧就有咧59棟咧一啲咧原居民嘅住宿咁啦。咁佢哋嗰啲住宅仲係保存得好好嘅，而嗰啲住宅咧就已經係又係6、7、8年歷史㗎啦。咁我哋今日咧路線安排上面咧就會咧帶我哋去睇到呢個咧鳳岩古廟嘅。咁但係咧嗰啲嗰59間民宿啦，屬於非遺嘅項目裏邊嗰啲民宿咧，係仲見唔見到咧？咁咧暫時就未知。呢度 keep 住都見到啲行山人士啊、踩單車嘅人士啊咁樣樣，所以咧係非常之舒服嘅郊遊地方嚟嘅。又唔俾咩？哦，咁啊非常之可惜啦。咁啊見到咧前邊呢條路咧就係禁止騎行啦。咁啊後邊嗰條路咧都係禁止騎行嘅。嗱呢度咧就寫咗咧鳳岩古廟就喺呢度上邊嘅，但係咧我哋原來踩單車咧就唔可以入去咁樣樣咯。咁啊有啲可惜，咁啊唯有繼續出發啦。我哋繼續玩呢個鳳凰山森林公園啦。因為其實呢個森林公園都會側邊有好多呢啲水塘嘅。咁啊而家見到其中一個啦，下邊又係見到好啲人好超咁樣喺度露營啊，落晒地蓆咁樣喺度野餐啊咁樣啦，超級正啊！
大家唔知見唔見得到啦？下邊啦，有一啲紅葉喺下邊，有啲灌木喺水入邊生出嚟咧，超級靚，好靚。離開咗呢個鳳凰山呢個森林公園之後啦，咁其實咧就再踩多一段路，大概1公里度咧就可以嚟睇到呢個咧鳳凰古村啊。咁呢個鳳凰古村咧就其實保留咗咧59棟啦，非常之古老嘅民宅啦，亦都有一啲咧書齋啊嗰啲咁樣嘅嘢喺度嘅。高鋪嘅視覺睇一睇先啦，咁就係見到得到啦，呢度啦保留咗呢啲啦，呢啲就係呢啲古建築啦，大概咧就有600幾年歷史嘅啦呢個村莊。哇，仲要有幾級樓梯玩添喎！咁啊叫做倫普家寺，佢成條村已經挖咗出嚟啦，變成一個咧文化保護區咁樣啦，所以咧其實整得幾靚啦。就唔係話有一部分保留，一部分就已經起咗啲新嘢咁樣咯，係成個框都保留晒，亦都安排啲新嘅任務俾佢，俾新嘅生命佢啦，做咗啲好似頭先咁樣藝術家嘅創作空間啦，有 coffee shop 啦，有剩啦，呢度咧就會有一啲咧叫人文空間啦，寫住呢個詩書啊、漢服啊、茶啊咁樣啦，咁令到可以配合翻佢想有嗰種氣息。一齊去保育翻呢個地方，覺得幾好。咁呢度咧有個宗祠咧，好靚啦，上邊咧見得到，亦都非常之多嘅嗰啲公仔。好，咁我哋睇一睇呢個宗祠咧嘅嗰啲關於資料啊。呢度寫住咧，佢哋係文天祥嘅後代，喺度寫咗。咁呢個 QR code 啦，大家有興趣可以自己去睇翻咧。哇，好靚喎，整到〜呢個鑲晒金箔嘅喎，咁之後啦，前邊啦見得到，哇幾咁型，幾咁大，哇好有氣派啊！呢個係鳳凰村啊嘛，所以幅畫上邊係有鳳凰同埋有好多唔同嘅雀鳥咁樣咯。哇，好靚喎！有個觀眾朋友咧同我分享咧，佢以前咧其實喺呢啲祠堂嘅地方讀書嘅。咁呢啲以前咧係返學嘅地方嚟嘅。咁我突然間嚟到呢度咧，諗翻起佢講嘅嘢啦，覺得好有趣，亦都有啲可以想像到一啲畫面啦。今次雖然咧就參觀唔到呢個鳳岩古廟啦，咁但係咧都成功可以參觀到呢個鳳凰古村咧。咁都非常之難得，亦都咧令到呢個旅程咧增加到啲意義啦。唔知大家咧中唔中意咧睇呢啲咧中國嘅古建築啦？我哋好似我哋去外國啦咁樣，其實都係睇人哋嗰啲教堂啦，去日本又係睇人哋嗰啲寺啊、廟啊咁樣啦。咁其實我覺得我哋有陣時都應該咧多啲睇翻咧我哋本身咧附近範圍嘅呢啲有歷史嘅建築咧，我都覺得非常之靚嘅。唔知大家點睇咧？歡迎留言話俾我知。而家咧進入咗我哋今日最後一個景點嘅範圍咧，就係呢個咧五指扒水庫啊！咁但係咧要見到水庫之前咧，一般嚟講都係要爬坡嘅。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咗呢個爬坡嘅超級斜嘅爬坡。咁啊，我其實覺得咧，踩到呢個地步咧，其實路線咧已經咧其實差唔多。我覺得未必如果一般嘅觀眾嚟講咧，其實我覺得唔需要嚟呢個五指扒公園嘅，因為已經條路線已經太長㗎啦。所以咧，我諗我咧喺資訊欄裏邊咧，就會提供翻2條路線，一條咧就係會嚟埋呢個五指扒公園，但係另一條咧就係會 skip 咗呢個公園，直接翻去起點嗰度嘅。咁但係咧，而家咧我哋繼續去住先啦。咁大家咧就算唔嚟咧，都可以有機會睇一睇呢度嘅環境係點樣樣，或者再決定自己值唔值得嚟咁樣樣啦。哇！今日嘅路線係真係都幾多爬坡下。OK， 我哋而家要推車。哇！推都好斜。好啦，而家呢度見到個牌啦，我哋好清楚知道自己係一條五指爬綠道啊。咁啊，啱啱我哋上完車啦，所以而家只要落車就非常之開心。哇！正喎！呢條路咧就真係咧上同落都比較斜啦。咁啊，需要留翻對俾一啲咧體力比較好啦、技術比較好嘅車友咧過嚟挑戰啦。技安又唱歌啦！
喂，呢個五指爬公園咧側邊呢個位咧都幾誇張㗎喎，起咗呢啲勁多呢啲欄咁樣，直情係迷宮一樣喎，我覺得。好啦，咁我哋咧而家嚟到最後一個景點啦，就係呢個五指爬水庫或者五指爬湖啦。咁啊，你睇下呢度幾靚，望出去咧就係咁嘅樣㗎啦。咁對面咧有個肥版嘅回歸塔啦，勁大個回螺旋啦。咁之後咧有一啲橙色嘅樹啦，之後咧就有個水壩喺度啦。咁咧呢一邊咧，你都見到非常之多人咧喺度露營啊、野餐嘅，好熱鬧嘅。嚟呢個景點咧係需要爬好多個坡嘅，所以咧大家就睇一睇咧，覺得咧呢個景點值唔值得啦。咁啊留言話俾我知咧，你哋會唔會咧選擇咧加插埋呢一個行程落去呢條路線裏邊啊？觀眾朋友啦，我哋而家咧又已經翻嚟呢個咧石岩湖公園啦。咁我哋今朝早係踩咧呢個湖嘅另一邊嗰邊啦，咁而家咧翻嚟咧就踩埋嗰啲未踩過嗰啲路段啦。咁啊呢個路線咧，如果要玩晒咧3個湖咧，都實在非常之趕嘅，因為咧我哋其實差唔多10點鐘出發啦，踩到嚟而家啦，已經踩咗7個半鐘頭啦。但係仲爭少少啦，行多少少呢個石岩湖先可以翻到去呢個咧上屋嘅車站咧，坐翻車翻去香港嗰邊關口嗰邊咁嘅樣。咁所以咧今日嘅路線咧，可能係因為我哋新春第一炮，因為你而家係你1月10號啊，所以咧係新嘅一年嘅第一次呢個拍攝活動啦，所以咧可能就準備咗一條咧比較長嘅路線啦。咁但係咧最後咧，我覺得咧大家咧可能可以咧減走咗呢個咧五指爬水庫呢個位置啦，咁啊縮翻短啲咧會更加適合咧一日嘅路線嘅。咁啊，我哋今日咧都總算做咧就睇咗好多唔同嘅嘢啦。就包括咗咧呢個咧石岩湖水庫裏邊咧嘅睇到呢個咁靚嘅湖啦。而家去翻右手邊咧，拼一拼俾大家睇啦。呢個湖啦係幾咁靚、幾咁大，同埋咧啲種植啊、啲樹木啊咁樣咧，令到佢咧非常之靚啊。咁咧另外咧，我哋亦都去咗呢個鳳凰山啦。咁啊，鳳凰山咧難度就會高啲啊。咁石岩湖係比較適合一家大細多啲嘅，而佢有啲石岩湖其實有啲似咧羅田森林公園咁樣啦，比較簡單啲嘅一個圈啦。咁而呢個鳳凰山咧就比較適合咧啲 road bike 車友啊，或者鍛鍊下自己嘅車友啦，去嗰邊踩咧，因為嗰邊係比較多嘅爬升嘅。咁啊，我哋都睇咗呢個鳳凰嗰個古居啦，咁就見得到咧好多嗰啲咧舊屋喺嗰度啦，整得好靚啊，一啲文化區咁樣啦，而家變咗做。咁之後咧，我哋咧去咗呢個五指爬水庫啊，但係咧個行程已經變得非常之趕，咁我哋咧就冇喺嗰度停留太耐咧，咁就翻嚟呢個咧石岩湖呢個公園嗰度啦。咁我哋就作為一個總結啦。咁啊，我哋而家咧就會沿住呢個湖咧，就咧踩翻去上屋站嗰度咧，就坐車翻香港。咁啊，希望大家咧中意呢條影片啦，就記得咧 like 啦、share 啦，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謝謝支持啊！咁啊，同埋咧可以 comment 話俾我知咧，你哋對於呢條路線咧有咩睇法啊咁樣啦。咁我哋咧就下條片再見啦，拜拜各位。呢度就係上屋夜市啊！上屋附近嗰啲夜市，哇開啦，幾咁開心，幾咁熱鬧，一路連長一個咁長嘅龍都係一啲小攤檔，哇，超誇張啊！